又喺博多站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準備出發去由步院啦。咁我哋今日搭嘅就唔係一架普通車嚟嘅，因為我哋今日搭去由步院嗰架就係由步院之心嚟㗎啦，係一架比較出名嘅九州觀光列車嚟嘅。咁我哋一陣間咧就10:11會發車啦，咁坐2個鐘咧12點幾就到㗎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早咗半個鐘，所以暫時未有嗰架車啦。咁我哋而家就等多半個鐘到，咁我哋之後先上車慢慢睇下個座位同埋有啲咩其他嘢啦。而家就介紹下座位先。咁首先呢度咧就係有得擺嘢啦。咁佢都幾多位嘅，呢度幾闊啊。咁跟住呢度咧側邊就有窗簾啦。佢嚟嘅時候全部閂晒嘅，不過我哋就開翻佢。咁跟住上面咧就有眼燈啦。咁係每個座位，即係每個窗呢個位咧都會有眼燈嘅。跟住上面就有個行李架啦。咁跟住佢係有窿嘅，所以你係難啲唔記得呢啲嘢啦。咁跟住下邊啦，下面就有一個腳踏嘅，咁你可以晾住隻腳啦。跟住如果你一放咧，佢就彈翻上去㗎啦。咁我哋之後咧就再介紹下後邊嗰啲車卡啦。好，準備發車啦！而家就離開博多站啦。哇！呢個位好熱啊，因為呢架唔係電車嚟嘅，呢架柴油車嚟嘅。不過好香啊，聞到少少味。哇！一路噴煙啊！哇！正啊正啊！都好香咯，呢個位就入面就冇咁香啦，因為有冷氣同埋有好多個門隔晒啲味啊，隔晒啲聲咁樣都靜啲嘅。呢架咧避震係定過阿蘇藍牌號啊，好明顯。咁我哋下一站就鳥棲啦。我哋係停鳥棲，唔係停新幹線個新鳥棲，有2個唔同嘅站嚟嘅。而家就喺呢個餐卡嗰度，咁都好多人啊！我哋要搶住買一啲紀念品嘅。佢呢度咧落去餐卡就咁樣，佢條樓梯咧係有少少彎咗咁樣，跟住仲有道門喺度嘅，所以都比較窄嘅呢個位。攞翻嚟先，跟住睇埋後邊呢度咧，飛站。我哋就買咗一個鎖匙扣啦，呢個就係呢個由步院之心嘅車樣嘅。呢度咧又有個攝石啦，又係呢個車個樣嚟嘅。跟住咧呢個咧就係一架 Tomica 嘅3卡版由步院之心啦。咁呢個就係同屋企嗰啲玩具可以一齊玩到嘅。仲有最後咧就係呢條毛巾啦，咁打開佢就會係呢架車個樣噶啦，不過而家就唔打開佢住。
呢個就係其中一款啦，咁之後再會介紹埋第二款嘅。咁呢款呢，就係咩嚟嘅先？揭開佢睇下先。嗱，呢個就係有個飯啦、炸雞啦，咩都有嘅呢個就。咁一陣間就介紹埋第二個啦。我哋而家又去前面影下先，因為啱啱嗰幾個人去咗買嘢。呢個就係車尾啦，我哋行到嚟，咁佢睇嘢全部都係向後嘅，咁我哋就去返前面再睇下個餐卡嗰邊。翻嚟呢度啦，呢度好多人坐啊！好，咁而家就介紹埋第二款便當先。咁我呢款呢，就係和牛嗰隻啦。咁佢呢個其實唔係真木嚟嘅，發泡膠嚟嘅啫。佢有張卡。好，跟住之後開咗呢個，係啊。佢點開先？咁樣揭開個頂，跟住呢，呢個就有啲和牛啦，有啲飯啦，有啲菜啦，同埋有嚿嗰啲蛋壽司嗰啲蛋。呢度呢啲牛呢，就嗰個生熟程度對我嚟講都，我覺得就啱啱好嘅。咁我一陣間食完呢，就再睇下有冇啲其他嘢未睇，咁就睇埋就準備落車㗎啦。これより後方車両3、4号車のお客様より順に高さ30メートルジオの滝がご覧になれます。You can see waterfall on your right. It is called ジオンの滝. This waterfall is 30 meters high. こちらの滝は天ヶ瀬町と草町の境に位置し、豊かな水しぶきを立てながら豪快に流れ落ちる光景が魅力です。また天ヶ瀬町に点在する桜滝、観音の滝とともに天ヶ瀬の山瀑と呼ばれています。係個廁所啦，咁係比較窄嘅。跟住就有塊鏡啦，後邊係啊，跟住就有個洗手盆喺度。我而家先發現到呢，原來係挨後嗰個掣喺呢度，咁你一拉呢，咁跟住就可以挨後噶啦。嗱，頭先去廁所呢，因為架車好搖呢。其實係老實講係對唔準嘅，真係係一定會去咗邊㗎啦！你如果話架車行緊嘅時候去嘅話，
頭先我坐咗車咧，就唔知點解發現點下邊呢嚿嘢出聲嘅咁樣，跟住我就研究咗一陣啦。跟住大家睇下呢個紙袋嚟嘅，攝住咗喺度。咁佢呢個咩嚟嘅咧？冇攝住太耐啦，因為會阻到風嘅。不過呢度我覺得咧，就係佢吸風入去俾嗰個引擎嘅，定係類似入邊嗰啲嘢啦。因為呢架柴油火車嚟嘅。跟住咧，佢出邊咧經過嘅時候咧，而家太快又睇唔清楚啦。不過佢其實係會噴風出嚟嘅。琴日如果大家有睇到我上一條片嘅話咧，搭嗰個亞蘇藍蟹號咧，我去到最尾喺平交道度影相嗰度咧，我其實係俾嗰個引擎噴到嘅，即係嗰啲風嚟嘅啫。所以就佢大概就係咁樣運作㗎啦。咁應該呢度啲風咧吸完入去咧，就會喺出邊噴翻出嚟㗎啦。啱啱落咗車啦，咁我哋就影埋佢走啦。OK。而家就到咗郵報院啦。咁我哋都用咗2個幾鐘啊。咁我哋其實係幾準時到嘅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呢就去酒店先啦。咁我哋呢條片就去到咁先啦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睇我其他片嘅話，就記住 like 同 subscribe 啦。咁我哋就下條片見，拜拜。本日もサフィール踊り子をご利用くださいまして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した。